嚟到第7條呢度，佢就講到喺架船上邊，而家女性乘客嘅數目咧就比起男性就會係多60%。咁然之後第二個 scenario 就係、如果我哋有117個女性乘客咧就離開架船，咁我哋男性乘客嘅數目咧就會係比起女性就多60%啦。咁我呢條題咧我就會做一個詳盡嘅解釋啦，亦都會示範2個方法㗎。首先 method 1我哋就先畫翻一個表，咁我哋分別就會有 male 同埋 female 啦。以及有 original 呢個 case，亦都會有 after 呢個 case。咁 after 呢個 case 咧係 if 啊，即係佢係未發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先睇翻，我就當我 original number of male passengers 咧就用 M 去代表 ，female passengers 咧就用 F 去代表。咁然之後咧，因為佢男性就冇走過噶嘛，咁都係 M 啦。咁對於 female 嘅話咧，就會係有走咗117個人，咁所以咧就會係 F 減117。亦都 define 清楚我哋嘅 variable 啦，咁我哋 let F and M be the number of female and number of male respectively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先 set 翻 equation。咁我哋睇翻最初呢一度啦，佢就話 number of female passengers is 60% more than that of number of male passengers 嘛。is 呢個就係等號嚟嘅，咁所以等號嘅左手邊咧就會係呢個 F， 因此 F 咧就會係等同於1加60% 咁多個 M， 咁我就叫呢個咧就會係 equation 1。好啦，咁然之後 if 呢個情況咧就係走咗117個女性啦，咁我哋呢個 number of male passengers 係呢個情況就會係 M 啦，然之後 is 就係等號，咁就會係比起 female 咧就會係多60% 啦，因此而家 M 就會係等於1加60% 嘅 female， 而喺呢一刻咧 female 嘅數目咧就會係 F 減117，咁呢個咧我哋就叫做 equation 2。咁呢度咧我哋就會見得到喺 M 咧 equation 2當中就已經係直接係一個 subject 嚟㗎啦。咁所以我哋 put 2 into 1，咁所以咧我哋而家 F 就會係等同於1加60%，然之後將呢一個 M 咧就 replace 作為呢一個 expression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再會有呢個1加60%，然之後咧就會係 F 減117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做翻一個 solve equation 啦。左手邊同樣地都係 F， 呢度咧就為 1.6 乘 1.6 咧就會係 2.56 嚟嘅。咁 2.56 乘 F 嘅話就會係 2.56F 啦。然之後我哋呢個 2.56 再乘117咧。咁我哋就會有299.52，咁有小數冇所謂，因為我哋最終咧都可以做到個 solve equation 嘅。咁我哋就可以計得到 F 嘅數目就會等同於192。咁而今次呢條題咧，我哋就想知道呢個 total number of passengers on the ferry 啊嘛。咁所以我就直接寫翻啦，呢個 total number of passengers 咧就會係女性咧。就會係呢個192，然之後就再加翻男性咧，咁我就用翻以下呢一條式啦，直接將個 F 咧就代翻192落去，咁所以後邊咧就係1加60%，然之後我哋有192再減翻呢個117啦，咁我哋撳翻計數機就會得知道個數值就會係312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由於係想做一個詳盡嘅解釋啦，咁所以右手邊呢個 table 我哋亦都 check 翻。咁佢計咗出嚟咧，我哋其實 M 嘅數目咧就會係120嚟㗎。咁呢個120咧就會係以下呢一個嘅 expression。咁然之後 female 咧就係192。咁我哋喺呢一度會見得到，其實192咧就會係120再乘1加60%啊，因為佢話 female 就比起 male 咧就多60% 啊嘛。咁同學亦都可以攞部計數機自己 check 啦。好啦，咁然之後 if 嗰個情況咧，咁啊 male 同樣地不變都會係120，咁我哋就走咗117個女性啊嘛，咁所以192再減117嘅話咧就會係75，咁佢就話啦，喺呢個情況咧，我哋男性乘客嘅數目就比起女性乘客咧就會係多60% 噶，咁所以同學亦都可以 check 得翻75再乘翻1加60%咧，其實就會係呢個120嚟噶。咁之後咧，亦都示範埋呢個 method 2。咁我 method 2咧就唔用2個 unknown 啦，就直接用1個 unknown 去處理翻佢。咁我哋亦都睇翻個表，我哋有 male 同埋 female 啦，亦都會有 original 同埋 after 呢個 case。
咁我一開始咧就當 male 咧就用細階 M 去代表，而我哋 female 咧就會比起 male 就多60% 啊嘛。咁所以 female 喺呢個情況咧就會係 1.6M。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個 case 咧就 male 咧不變啦，然之後 female 咧就少咗117個人，咁所以就會1.6M 再減翻117。咁題目咧就話啦，而家 male 嘅 passengers 數目咧就會係比起呢個 female 就多60% 啦。咁所以我哋亦都寫翻清楚 ，let M be the number of male 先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呢個 M 咧就會等同於女性咧，而家就會係以下呢個數目啊嘛。咁我亦都寫翻清楚個1.6係點樣嚟啦，就會係1加60% 咁多 M， 然之後減117。然之後男性就係比起女性就多60% 啊嘛，咁所以喺前邊咧就再乘翻呢個1加60%。咁我哋就做翻個 soft equation 啦，左手邊同樣地都會 M， 右手邊咧今次我哋就會有 2.56M， 然之後咧就再減翻187.2，最終就計得到 M 嘅數值就會係120。咁如果 M 係120嘅話，咁 female 咧就會係1.6乘120啦。咁其實喺架船上邊咧，總共就有 2.6M 咁多個啊。咁所以我哋 total number of passengers 咧就會係 2.6 再乘翻呢個 M， 因此就會計得到同樣地有312個 passengers 㗎。